好，翻返我哋第二節嘅校長 talk，我啱啱聽完張校做咗用咗6個 E 嚟做個總結啦，加多咗個 E 啊，6個 E， 咁啊非常精彩嘅總結。嗱，咁我哋睇一睇荃灣區嘅小學嘅代表咧，咁啊同阿周校傾一傾。咁啊周校啦，嗱，周校嘅學校咧，咁啊大家都真係非常熟悉啦。如果荃灣區嘅朋友，因為咧好多都想入佢間學校，競爭非常大。咁啊，即係3位數都係錄取個位數嘅，即係競轉即係嘅學生嘅啫。咁啊，大家可想而知個競爭非常大啦。咁啊，周校，我想問下啦，嗱，你喺學校即係辦一間學校，佢受歡迎一定係辦得優秀先啦。一間學校可以辦得優秀，咁啊，梗係校長一定要優秀先啦。OK， 究竟你嘅理念喺帶領成間學校上面咧，咁你自己嘅理念係點樣咧？而家係咪都係要即係都？即係所謂嚟講係擺喺成績啊，定係其實係其方面你都即係其他方面你都即係攞到個 balance 啊？哦，咁好，我都介紹下我哋學校啦。我哋係一間寶血會嘅學校裏邊7間小學其中1間啦，咁樣。咁啊，我哋咧就其實咧修女都同我哋講咧，我哋係重視全人發展嘅。係。咁所以咧，我哋都係以品行行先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唔係話側重邊一方面，咁但係當然啦，我哋會裝備我哋嘅小朋友有一啲自學嘅能力、基本嘅學習嘅知識，去迎接未來嘅 AI 世代咁樣。咁所以咧近幾年咧，我哋學校咧都會發展一啲叫做體驗式學習。咁啊，體驗中學習，學習中體驗嘅。咁我哋課程裏邊咧，其實尤其是低年班咧，我哋有科常識科咧，都唔用教科書噶啦。係啦，我哋唔用係啦，我哋嘅老師咧自己去修訂一啲教材，同埋去設計一啲教材啦。係啦，校本教材。咁小朋友上堂咧就要動手動腦啦。咁佢哋去自己去同同學合作啊，分組討論啊，咁然後出嚟彙報。咁有個課題咧，我都覺得好詫異。係2年班嘅小朋友嚟嘅，真想香港啊！佢哋咧自己組織一個旅行社咁樣，介紹行程啊，咁同埋咧同老師啊、家長去推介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咧即係而家譬如知識上邊咧，唔係單即係硬背死記，我哋要去靈活運用嚇，咁樣去裝備佢一啲能力去解難同埋協作溝通。咁品行方面咧，我哋都好重視嘅，因為我哋係一間天主教嘅學校啦，咁所以我哋嘅願景咧都係愛己啦、愛人、愛世界、愛天主。咁所以咧，我哋喺好多時嘅日常嘅宗教活動咧，都係培養小朋友係充滿愛嘅思源人嚟嘅。咁所以喺無論係宗教嘅教育啦、生命教育啦，或者價值觀教育咧，我哋都好重視佢嘅品格培養嘅。咁樣。喂，咁啊，周校頭先你講啦，即係你話體驗式嘅學習，咁呢個其實咧喺即係我而家去理解頭先就係好好玩啦。因為課堂上面你基本上要自己去，其實佢講緊呢個模式，以前我哋即係去到真係中學、高中嘅時代，唔好話初中，即係你可能以前要做夾手夾腳，可能幾個人做 PPT 啊，出去 present 啊嘛。咁但係嗰啲人去到中學，咁如果小學生點樣培養佢有咁嘅能力？有啲即係講真咁講，即係。佢好即係可能自己嘅自理能力都可能即係可能思維都係屬於比較即係因為你頭先講緊係2年班啊嘛，係啊，咁低年班，但係你可能點樣去培養佢哋，可能可以做到呢一點咧？嗱，首先學校裏邊咧係一個安全嘅環境俾佢學習先啦。因為其實老師咧都好尊重每個小朋友嘅個性嘅，咁啊俾佢哋去發表佢自己嘅意見啦。咁然後咧讓佢哋好安心佢去表達自己嘅意見。咁當然啦，老師即係話佢哋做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都教佢啲分工合作。同人哋合作嘅時候，譬如話要角色嘅分配嘅時候，有啲技巧教佢啦咁樣。咁佢哋可能咧開頭就即係包剪揼佢嘥嘅會我揀啲人先，或者咧就有啲學生可能比較領導能力高啲嘅，佢可能話不如分配角色啦咁樣，咁佢慢慢建立佢一啲技巧啦。咁當然佢頭先佢講個旅行團嗰個推介，佢哋要表達能力噶嘛。咁老師咧亦都會教佢講嘢一啲步驟嘅，點樣去講啊，點樣去寫嗰個文章啊，講嘅時候個語氣係點，咁慢慢去建立佢一啲説話嘅技巧嘅咁樣。哇！你好難想像一個2年班去設計一個旅行社嘅路線，即係其實牽涉多少少，直情有埋經濟嗰啲嘅，譬如話要計一計預算啊，我哋旅行巴幾多錢？若然聽到校長講咧，其實背後老師嘅功力都好緊要啊。所以個團隊咯，帶領一個團隊，即係我諗相信除咗理念
我哋實踐係需要一個成個團隊。我諗相信阿周校帶住成個嘅小學嘅團隊呢，包括啲師資應該都係非常優秀嘅，先可以實現到想實現嘅嘢咯。同埋一定要你要感受到個團隊一定係好用心喺教學上面啦。因為呢啲係會其實跟住個課本教係最簡單嘅。而家冇課本嘅時間，你諗下，即係你要籌備嘅嘢、準備嘅嘢係非常多咗好多。係啊，即係有啲似即係我小朋友啦，翻緊啲 IB 學校，咁其實佢冇特定嘅課本嘅，每次可能準備老師要準備非常多嘅，可能嗰日就係講中秋節或者端午節，佢可能唔同科都係講緊端午節嘅嘢，係咁就變咗嚟講有個串連啊嘛，咁變咗其實而家可能都係一種新式嘅一種學習，係啦，咁啊多謝周校嘅分享啦。咦，咁我哋直校中學呢？中學有冇咁多元化？絕對有多元化。OK， 我哋都中學都 show call 你先。咁啊，你介紹你哋嘅學校啊？係啦，我哋嚟自博愛醫院啦，理解總理聯誼會梁聖德中學啦。咁啊其實博愛醫院咧就啱啱講嘅，其實我哋有個辦學宗旨嘅。咁啊，博愛行人，聖賢修德就係校訓。咁啊，一聽到啊，梗係一定係比較着重咧，我哋品德啦。品德係啦，呢樣嘢我哋一路都好着重。所以咧其實去到時至今日，其實學校已經46年。咁啊，好多時咧，我哋都會比較着重咧，點樣配合翻而家與時並進。所以咧，其實我哋有3條主線咧，喺學校度發揮。3條主線，有一個咧就其實我哋都比較相信係自主學習呢一樣嘢嘅。即係話同學仔點樣能夠學會學習，佢有冇咁嘅裝備咁嘅態度咧，能夠令到佢將來能夠進一步咧？呢個係我哋其中一條主線。另一樣嘢就係話啊，同學仔而家可能世界日新月異啦。點樣能夠幫我哋拓闊個視野呢？點樣能夠去做呢？咁其實我哋都做得都幾大規模嘅，可能大家都未必能夠想像得到。譬如我哋大規模係點樣去定義呢？我哋5月嘅時候呢，2級嘅學生全部唔喺香港。2級，今日超過200幾人㗎咯。冇錯，內地啊，去咗邊度呢？去咗內地或者去咗世界各地。好多地方，等我記下先。內地啦、日本啦，去南非做保育啦，去做動物嘅保育工作啦。咁啊，有一啲去咗台灣啦，係啦。咁啊，有幾個團咧，其實都嚟緊去新加坡添，都試過。OK，係啦，每年都會咁樣 happen 定係？每年都係咁樣，每年都係咁樣。哇！咁啲同學仔咧去嘅時候咧，非常之嚮往嘅喎。譬如去非洲嗰度啦。咁我學生我都正，好正啊！唔想坐定學習噶嘛，去出去旅行。但係又學到嘢喎。係冇錯。咁啊淨係去非洲咁為例啦。其實佢哋去到咧係有啲目標，有啲切入點嘅，去做啲保育啊等等咧。咁啊，甚至會分享俾我聽嘅。OK，嗱，咁啊，直校我打斷你先。咁啊，我哋咧而家咧係時間去新聞，翻嚟繼續聽下直校精彩嘅分享喎。好。